Hello，大家好，我係 Jackie。Hello，大家好，我係 Luan。都係啦，好多謝大家收聽我 JY 體育田呢個頻道啦，都係希望大家可以支持下我哋啦，點一個讚，訂我個頻道，可以嘅話幫我分享一下出去咁樣啦。嗱，睇完我哋介紹嘅樓盤，如果覺得你有親朋戚友揾緊樓嘅而你覺得呢啲屋苑或者單位適合佢嘅，幫我分享下俾你睇好嗎？好啦，Luan，想問下你啦，如果我而家喺屯門區。嗱，我睇過翠居同埋長山莊啦，新鴻基樓下。咁啊，長山莊咧，而家兩房已經 over 500萬入場噶啦。咁翠居600幾萬。咁我就真係有啲勾咗筆400零萬，仲有冇咩新鴻基樓盤介紹啊？梗有啦，就係今日同大家介紹就係藍地鹿怡居，係啦。咁今日呢個有咩特別咧？其實個價格方面。其實如果你話講價格，其實我自己本人咧就非常之中意嘅，一來實用率夠高，同埋就係樓底都比較高嘅，係啦。咁入到去屋咧，都其實咧就相當之舒服嘅，係啦。咁就事不宜遲，同大家介紹一下今日嘅兩房單位。咁就依家先同大家介紹一下個廚房先。好，入到嚟個廚房基本上咧就非常之四正嘅。咁啊，呈現一個 U 字形啦。咁啊，3邊工作台咧，咁啊，其實如果你話真係煮飯啊，可能請啲朋友翻過嚟食飯啊，其實個空間咧都可以入到4至5人。哇！仲係3口明火煮食添喎。係啊，嗱，咁你可以我閂埋門，係啦。咁呢邊咧就仲有個空間位啦，咁啊可以擺其他譬如話水壺啊、電飯煲啊之類嗰啲啦，同埋就係話個樓底你可以再做一個儲物空間嘅，係啦。咁啊跟住同大家介紹咧就係客廳飯廳嘅喎。咁呢隻間隔咧就呈現咧就客飯廳分明嘅，咁啊左右兩邊廳啦。咁如果你話真係喺聚康山莊呢一隻間隔咧，其實基本上咧都比較少啲放盤，同埋就係話比較最受歡迎嘅，係啦。咁如果你又講翻嗰個景觀啦，如果講景觀咧，呢一邊咧就望翻過去對面嘅裕豐花園啦，同埋自己屋苑嘅少少樓景。大家介紹洗手間，咁啊洗手間個裝修咧，業主咧就全部做過晒嘅。咁啊依家好少有就係話嗰個光廁啦，廁所有窗嘅。咁同埋業主咧，基本上咧都改咗個企缸嘅。咁跟住同大家介紹咧，就係一個細房啦。咁個細房基本上有充足嘅空間，可以能夠擺到一張雙人床嘅。呢邊擺位又得，同埋呢一邊擺雙人床亦都得。咁啊擺咗床之後咧，亦都可以咧就擺埋個衣櫃。係啦，咁跟住最後介紹就係主人房。其實主人房都有驚喜嘅，我自己覺得嗱，如果你係主人房呢一邊咧，呢邊有個衣櫃凹位嘅，可以做到2.4米嘅闊度嗰個衣櫃，咁啊做到上頂。基本上如果你話真係兩公婆，譬如3多嗰啲咧，亦都可以冬天同夏天咧都唔需要換櫃，淨係打開個衣櫃就 OK 啦。另外
仲有呢一個就係落地曲尺玻璃。咁啊個景觀咧就係望翻御風花園個泳池景，同埋就西部通道嗰邊嘅，基本上都比較開揚啦。另外係啦，如果講擺床咧，基本上可以擺到5尺闊嘅床，中間床三邊上落亦都綽綽有餘，冇問題。好啦，單位就同大家介紹完啦，咁啊輪到最後比分㗎，咁都係交翻俾阿 Jackie。最多對白嗰啲交俾我。係啦，冇錯。好啦，嗱咁係啦，我首先第一講講鄰居嘅資料先啦。咁鄰居咧總共就有9座嘅，咁個戶數咧去到726戶啊。入伙期咧就1998年啦，咁新鴻基㗎啦。咁好啦，講完個物業資料咧，就俾一俾分個屋苑同埋單位啦。首先講交通。咁鄰居咧就唔算話真係非常交通方便嗰啲啊，因為中低密度住宅區。咁老實講一句啦，如果屋苑行出去青山公路大概步行5分鐘到啦，咁大家有啲朋友可能以為話我喺嗰個第一座嗰種出入口嗰度咧，就唔係講嗰個出入口啊，因為嗰個其實主要係車出入個出入口。講6座。冇錯啦。6座嗰邊出入口咧，一出去就南地大街㗎啦，由嗰個出入口大概行5分鐘到啦，就可以去到青山公路啦。咁24小時紅色小巴啦，通宵跟住就係有B2啦，去深圳灣啦，咁有去旺角去呢個荃灣九龍巴士都要有啦。咁同埋就係有去機場嘅巴士啦。咁跟住啦，如果坐重鐵想去屯馬線嘅，咁行多2-3分鐘，咁去呢個藍地站藍地站同兆康站有啲近似都係嗰啲。所有元朗天水圍落嚟屯門嘅車，或者屯門上去元朗天水圍嘅車咧，都係必經藍地站嘅一樣係咁所以咧，你如果喺藍地站坐輕鐵上翻去屯馬線嘅話咧，基本上係車都跳上去就冇問題㗎啦。咁所以咧喺呢度仲有喎後面嘅座墊。我想補充係啦。請講。本身屋苑咧其實有佢嘅出土嘅，咁落翻去呢一個如果繁忙時間都會經一經屯門西鐵站嘅。咁中站咧就去呢一個屯門市中心市廣場嗰度。市廣場嗰度有個總站嘅，係啦。係啦，咁我想補充就係話，自己有個出口嘅。好啦，咁所以咧喺交通嗰度咧就普普通通啦，我哋俾佢2分啦。咁好啦，跟住講景觀。咁景觀咧呢個單位，咁聽個景觀就弱少少，因為望到隔離自己嘅對屋苑對面嘅單位啦咁咧，如果去翻睡房同埋主人房咧，就非常開揚啦，尤其是主人房，因為曲尺6條大玻璃，望晒御風花園個園景泳池咁啦。咁當然遠遠都會望到御風花園啲樓景嘅。咁所以咧合格3分啦，景觀。咁跟住講裝修啦。裝修呢個單位咧，其實就業主就換過地磚啦，咁浴室都仲係保持住交樓標準浴室、廚房係廚房咧就係保持住交樓標準嘅，浴室咧就裝修過嚟啦。可以咁講，收租呢個單位係唔使執噶啦。如果買嚟自己住嘅，中意執佢啦，有或者會唔會再整個廚房嗰啲，隨得你啦。咁所以喺裝修方面咧，就俾佢2分半啦。跟住講嗰個配套啦。配套咁藍地大街咧已經有晒餐廳一啲民生嘅商店啦。咁隔離咧御風花園下底有個商場嘅，咁有間大型嘅連鎖超市啦。咁亦都有幾間餐廳喺度嘅。咁亦都有間便利店。咁如果以中低密度嚟講咧，不過不失啦。所以個配套嗰啲咧，可以俾佢2分半啦。咁你如果想更加多嘅吃喝玩樂嗰啲咧，咁落翻市中心啦。到最後咧會所。
咁呢個會所咁始終1998年嘅出品就唔好要求太高啦，不過都有泳池啦，有籃球場啦，有健身桑拿嗰啲咁樣都會有嘅。咁會所普普通通可以俾佢2分啦。咁今日介紹又差唔多啦。咁同埋咧，小弟咧都有一個專頁喺 Facebook 嗰度嘅。咁就係咧屯門西鐵兆康地產站啊。咁如果想揾更加多嘅樓盤廣告咧，可以去嗰邊睇睇，因為咧好多單位我哋未必上去拍到片嘅，咁所以會影咗相或者業主提供相俾我哋咁我哋會擺咗嗰邊更加多租埋廣告都喺嗰度嘅。咁介紹又差唔多啦。記得大家俾 like 同埋分享。好啦，多謝大家。好，拜拜拜。拜。